你覺得做呢幾樣嘢之前，使唔使問咗人先做？第一個就係夾人哋碟嘢啲餸，或者食人哋兜薯條。食咩嘢？食咗呢道菜。黐線，梗係一定要啦，黐線。但係好 friend 咧，都要㗎。我 territory 嚟噶嘛，大佬。如果喺美國啊開張肥你，點解你行入嚟我嘅領域？好似 Friends Joey 話齋 Joey doesn't share food。唔得，即係一定基本禮貌。第二個去人哋屋企開大，黐線，唔使問嘅，你問咗仲尷尬嘅成件事。個 friend 開翻到，哇有餘韻喺度，要處理啊， cheese 啊，塞咗廁所跟住就爬窗走啊，有技巧㗎，就係你覺得會有異味嘅嗰 part，一節一節咁沖，跟住然之後洗手。最尾一個，人哋啱啱離開個位嘅時候，即刻坐落去。經常性發生喎，喺醫院地鐵啊，眼神點頭咯。我試過係離譜到係我成家人，跟住然之後係我起一起身，跟住翻到嚟就知咗啦。梗係啦。但係呢個我又覺得好尷尬嘅，即係你話如果坐喺度食緊飯，跟住之後搭台咁，梗係會問佢經理搭台得唔得啊？但係如果你話起身坐低喺啲公共嘅，人氣我取即刻，我都覺得係呢個唔需要嘅，我覺得。Goodness